唔好啊。所以你可以拍片嚟。係啊 ，Hello 大家好，我係黑白小丑。Hello 大家好，我係Monkey。我係企鵝。企鵝 ，OK。Hello 大家好，我係 Monkey。係啊，呢個唔關事，係唔玩嘅呢個。我哋今日嚟介紹一下呢把槍啦，咁就呢把槍嘅價值係好高嘅。佢用呢個綠柳樹嚟，都話要俾大家顯示一下我哋立刻開始啦 ，OK 各位觀眾。等陣你都未要喎。OK， 原來係未邀你哋啊！差啲開始咗，唔好意思，各位觀眾。各位觀眾。各位觀眾。入咗。喂，你入翻嚟。Hello，我係一隻狗嚟嘅。你，臭狗。係咯，臭狗。我唔會冇啦。我哋呢啲。我哋呢啲唔會。你有冇錄緊啊？你係咪錄緊啊？你係咪錄緊啊？冇啦。做咩啊？走啦！你都唔理，做乜啫？做乜啫？我話你現在依秒依一刻係咪錄緊？揀左邊，最左邊嗰個。揀咗。OK。六個人揀係乜春？What are you doing？ 我哋知各位觀眾，呢把槍外觀非常之型啊！各位觀眾，哇，攞起嗰個手感，哇，直接一下起飛，直接一下起飛，黐線啊！真係冇諗過咧，唉，真係。佢對面好似啲廢廢地嘅。佢拎出嚟嗰把聲咧係一個。海喊聲 ，OK， 各位觀眾唔好意思。係海喊聲，即係話嗰啲我就唔使講噶啦。死一個，一換一。射出嚟嗰啲聲音都好聽，哇真係。但係個動畫咧就咩好型，我都覺得。水咯都係。好多水即係話俾水花咁濺出嚟，因為我都有呢把。OK， 你睇咁嘅大廈非常之靚啊！之後咧佢就會嗰度有人 OK 嗱，佢呢位選手嘅槍咧都係幾型嘅，非常之我係非常之咩啊？但係呢把綠柳樹一個槍身咧係長咗啲嘅，你睇長咗啲嘅，我試下係咯長咗啲嘅，係真係你睇埋，你睇拎你把槍出嚟啊！你拎啊而家，唔係你把水對比啊，啱啱好啊，其實唉。點知雀仔會唔會偷工減料啊？喂，我喺通道。你打？走啦！我真係有人。喂，我跌晒真係。我操！嚇你爸一跳。講咩粗口啊？我冇講啊！係咯，真係好唔應該咯，真係。係咯，嚇你爸一跳是這樣話。係，你個咩臥草？哇！對唔住啊觀眾，呢個馬騮係新嚟嘅，唔識拍㗎，對唔住啊。好，勁過你咪得咯。拍咩片啊？拍咩片啊？我哋今日唔好意思，我哋今日就玩3鋪啦，咁簡單啦，即係嚟試一試呢個手感，俾你感受一下呢一個非常之價值好高嘅一把槍啦。嗱，咁到我發現藍色啊，呢把綠柳樹咧就係咧佢嘅造型外面嗰啲咧都係非常嘅帥氣啊！好似冇藍色型。帥氣啊！好似冇藍色型，我想講。藍色嗰啲咧，我哋咧就承擔唔起啊！呢啲小組。之後呢把咧外形咧，好似俾嗰啲咧刺包圍住，之後入面係草嘅核心咁樣，俾人包裹住咁樣，真係非常嘅型啦。之後咧佢咧就射出嚟嘅特效咧，就好似有嗰啲海浪聲咁樣撲過嚟。OK。
之後咧，佢咧就係、我覺得佢嘅特效係幾靚嘅，即係話好似有啲嘢炸出嚟咁樣，即係話成圓圓嘅好似成粒蛋咁樣炸出嚟咯，係咯，就係、咁樣。之後咧，佢咧，我覺得咧，佢拎出嚟嗰把聲咧幾靚嘅，同埋射出嚟嗰把射出去嗰、個出嚟，即係我就係嗰個射出嚟嗰個咧，就係幾靚嘅，幾靚，唔錯，我覺得自認為唔錯嘅係 OK。之後咧，我覺得就係佢係好好啦。總之係如果大家有錢即係話大家可以試下交唔交換到，但係呢把槍真係有啲稀有嘅。就係我覺得幾靚啦，唔錯啦，就係盡量大家睇下交唔交換到，但係呢把槍嘅價值係稀有度同埋都幾高嘅。I want a better suit。咁準嘅咩？好準喎，對面咩驚人嘅反應力，殺咗下李叔，死人好靚啊！一挑三佢好勁啊！呢個人，呢個係我哋嘅SK 團長啊，就係主隊長啦，就係，但係唔知佢做乜嘢喺度掉空刀，喂！而家個隊長做咩唔講嘢？你咪應該要介紹一下呢把槍咩？做乜熄咪啊兩個？哎呀，但先揾住。可能你太熱情啦，我唔知道熄咗咪個觀眾。可能隻馬騮太熱情啦，整到兩位一位企鵝同埋黑白小丑就太過驚咯。OK， 翻嚟，校緊聲音。喂，即係有啲大嘈佢。我而家建議可以 ban 咗，等我攞出去先，太嘈啦。我射唔到，因為冇子彈。咁都冇射中，黐線。我嘅總結嚟講，即係呢把槍真係好型咯，真係，即係型到爆。所以今日咧呢把槍嘅總結就係非常嘅型。之後咧我就要換槍啦。呢把槍我呢手感唔係太好，我真係換翻水槍。係。水刀嘅話，你使唔使借俾你測試下？唔使需要。OK，因為水刀嘅想點講，即係啲水刀嘅，即係嗰個特效係一模一樣。即係係啊，特效一模一樣，就即係有啲咩？你揀地圖啊？呢三個地圖我都可以接受，揀中間啦，我想玩中間啦。我非常之穩定，即係佢個手感係好好嘅。我唔覺，我一開始玩嗰陣時要有啲時候，我自己嘅話就要有啲時間適應咯。我唔係嗰啲咧，一上手嗰啲咧好爽嗰啲人嚟嘅，所以我要有啲時間適應。係要時間適應，唔知點解。因為水槍個即係話唔同，因為水槍係即係話好耐之前出噶嘛，所以要後面黐咪。我喺嗰度嚇死我。好型啊！型啊！非常之型。你講工作。我就覺得水槍同埋，喂呀，真係攞。OK 就唔知做乜嘢啦，係咪？哇，對面有隻馬騮喎，對面有隻 monkey 咧，做乜叉我啊？我係齊天大聖孫悟空。所以我就唔講啦，係咪？識抽殺！你過度熱情啊！呢隻馬騮對面有隻抄一樣啊！
呢只馬騮過度會熱情啊！ OK， 手感非常之好。我唔覺，唔係我都算覺嘅。如果我有手感嗰陣時就覺咯，冇手感嗰陣時咧就一般啦。哇！黐跛！ Yes， 贏咗。哇！咁勁嘅，我呢個就係呢個美少女，佢就係我哋今日嘅影片就到呢一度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拜拜。